係吳蘇堅牧師啦，咁好多人以為我姓蘇啦，咁其實我姓嘅，不過咧弟兄姊妹或者我啲朋友咧，我都係叫佢哋就係簡單叫我蘇堅就得㗎啦。咁喺分享之前，不如我哋一齊有個祈禱啊，好嘛？親愛主耶穌基督，多謝你咧，俾孩子今日能夠咧去分享見證，能夠咧係讓人咧喺孩子嘅生命嘅當中咧見到神你自己。願主你親自咧向每一個聽嘅睇嘅去說話，以致咧佢哋喺心裏面咧都能夠咧係與你相遇，能夠咧都係數算神你嘅恩典，能夠咧靠住主，你能夠咧行呢條咁艱難嘅道路。神啊，你嘅恩典滿滿，願你咧去拖大。仲有你點樣去祝福孩子，我都甚願你咧係百倍、千倍、萬倍咁樣祝福每一個咧能夠咧係聽到嘅人、睇到嘅人。求神你帶領住以後嗰個嘅分享嘅時間，將一切榮耀都歸俾你。以上禱告，乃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祈求。各位，我都少少介紹先啦。其實咧係做牧師之前咧，其實我係一個中學老師嚟嘅嚇。咁我都喺教學嘅裏面咧，其實都教咗十幾年書啊，教咗十幾年書。咁亦都係諗住咧，其實即係教書咧，其實係我嘅終身嘅職業嚟嘅。當我即係記得喺病患之前咧，其實我都喺度諗點樣去再教好啲書咧嚇。咁咧其實神就好似俾一個意念我，其實唔係要教書喎，就係要教人。咁當時有個咁樣嘅意念亦都有諗過不如去有機會參加啲嘅短宣隊啦咁樣。好奇妙啊！上帝嘅帶領咧就係咁樣有陣時真係出乎意料之外咁咧，我記得咧有一次咧就去睇即係身體檢查啦。咁其實我以前咧都有身體唔舒服嘅，即係都我試過喺中學嘅時候咧都試過十二指腸潰瘍，因為咁嘅緣故咧，其實都入過醫院嘅。咁大約係中六嘅時間啦，咁樣。咁可能啲壓力比較大啲啦，咁所以其實胃病十二指腸嘅問題一直都會有影響咗自己嘅。咁所以我即係一直都以為其實胃病啦，或者十二指腸嘅問題啦，咁就去食一啲藥啦。咁但係即係心血來潮，咁有一次咧就走咗去醫院，即係私家醫院嗰度咧做身體檢查。咁但係即係照胃鏡啦，咁照腸鏡啦，咁樣嘅緣故啦咁就醫生喺詳細嘅檢查裏邊咧，就發現咗咧，其實自己有一個嘅5 cm 大嘅一個嘅腫瘤。即係聽到呢個消息咧，其實都係好愕然其實好空白嗰個狀況，即係好似人哋拍劇咁嘅，其實都即係好唔真實嘅嗰個感覺，其實係咁個醫生當時仲係好婉婉轉轉咁樣講，都係唔係好直接咁即係嗰個諗翻當時其實都係唔知點樣嘅。咁後尾就再醫生又再去話翻俾自己知道啦，呢個腫瘤喺胰臟嘅頭嘅部分啦，係比較大啦咁都建議會做手術嗰樣嘢但係我 check 翻即係啲資料咧，其實存活率其實胰臟癌咧係屬於癌王啦，5年嘅存活率咧其實都係好低大約都係5% 左右。咁醫生當時咧即係我因為睇私家醫院啦，咁即時就除咗佢之外咧，其實有啲朋友咧都介紹咗一啲好專業嘅醫生啦出邊嘅，即係私人掛牌嘅醫生。咁就咁我就去睇佢哋啦。咁佢哋都再詳細講翻啦。咁又係當時就仍然都係未有擴散嘅。咁但係咧就個手術嗰個範圍都係比較大嘅，要切咗好多器官啦，好似而家呢個位置咁啦，即係你切咗嗰個胰臟嗰個部分啦，咁切咗脾臟啦嘅
應該係切咗脾臟啦，亦都切咗啲膽啊、肝嘅一部分啊、胃嘅一部分啊、腸嘅一部分啊，所以其實係一個比較大嘅手術。咁呢個西醫咧，當時都係好有名氣嘅。咁我當時問佢咁點做呢個手術，佢話30萬就得㗎啦。咁你好，即係以我嘅技術咧，你30萬就應該搞得掂㗎啦。咁應該咧就冇問題嘅。我嘅技術咧應該就係你只係需要住1日嘅 ICU 嘅啫嚇，你唔需要住好長嘅。其他醫生就長啲，我嘅技術就應該 OK 嘅。咁我都問佢啊，咁究竟之後咁點啊？嗰啲電療、化療啊、存活率嘅問題咧，咁呢個西醫就冇特別去再講啦。咁佢又唔建議我睇中醫嘅。咁我哋睇咗即係1、2個嘅醫生啦嚇。後尾咧，其實陪伴我嘅一個姊妹咧，佢即係陪我去睇醫生嘅一個姊妹咧，因為我嗰陣時都係好迷失下，所以我都唔知道究竟行咩方向啦，因為成個腦空白嘅。咁所以個姊妹話不如咁啦，再去睇多個醫生啦。不過今次帶你睇個中醫啦，咁樣。咁所以我咧就去咗睇一個中醫嚇。即係喺個過程入邊裏面咧，其實係好唔知點樣啊！真係成個人嚇，即係好坦白講嚇，係完全唔識去諗嘢嚇。點解咧？因為其實當時即係好坦白講，當時咧啲仔好細，我有2個仔啦，一個仔咧當時就係BB 呢個咧就係當時1歲嘅啫。咁大仔咧都係當時都係3歲半左右啦。咁所以我同太太即係知道呢個消息嘅時候咧，其實好長嘅時間咧都其實係好彷徨啦，好絕望啊，都唔知點樣。尤其是係即係知道呢個病係咁嚴重嘅時候咧，更加係好迷失嘅。其實，咁我睇西醫嘅時候，佢就叫我睇中醫啦。咁我睇中醫嘅時候咧，其實個中醫咧其實都叫我冇睇西醫嘅。咁咧，其實咧我都混亂嘅嚇。咁當我去睇呢個中醫嘅時候咧，我都係問一個問題啦。究竟咧你會唔會有能力醫好我咧？咁樣。咁呢個中醫咧，佢最尾咧諗咗一諗啊，跟住咧佢就答咗我呢個嘅答案啦。佢話咧醫好你嗰個咧係上帝，唔係我喎。咁當時咧我就諗其實即係當我去睇嗰個嘅西醫嘅時候咧，其實嗰個西醫就好有自信啊，即係佢好強調自己嘅能力啊。但我睇呢個中醫嘅時候咧，佢都有講好多嘅案例啊，自己點樣去醫治病人。咁但係咧我喺佢嘅身上咧，我睇到呢個人咧其實係好依靠神，亦都咧好即係將佢嘅即係所做嘅，佢都歸榮耀俾上帝啊。咁所以即係當時我諗呢個人係跟隨神嘅人，咁我亦都覺得即係神係我嘅依靠。即係我知道，即係當我有病嘅時候，我記得我靈修嘅時候，我仍然都係好確信我信嗰個係邊個？我信嗰個係我嘅神啊，主耶穌基督啊，好清楚嘅。咁所以咧，當我去咁樣諗嘅時候咧，咁我又再諗翻，其實耶穌基督佢喺聖經入邊唔係話俾我哋知，其實佢喺佢裏面沒有能力嚇，亦都喺神嘅裏邊咧係豈有難成嘅事咩嚇？佢既然係可以將水變為酒嚇，亦都有能力讓一個盲眼嘅人只係用啲口水和泥，咁佢就已經係醫好佢啦。豈不是即係上帝係有自己嘅能力咧？咁樣咁，所以當時咧，當我去諗好多嘢諗即係頭先講嘅西醫嗰個手術嗰個好大範圍啦，存活率嘅問題啦，亦都諗到即係其實當時啲仔係細啦，即係如果要即係假設時間唔多嘅時候，我都有諗究竟係咪寧願同佢哋有一個比較有質素嘅一個嘅生活咧，反而會好啲咧。咁再加上其實頭先講啦，個中醫其實係佢係高舉上帝嘅咁所以當時就係因為咁嘅
即係呢幾樣嘅原因啦。所以最尾咧，其實我就係揀咗去睇中醫嘅就冇做任何咧西醫所建議嘅一啲嘅手術電療、化療我都係冇做嘅，淨係依靠個中醫，同埋咧最大其實我係依靠上帝啦咁一路去睇嘅時候咧，其實即係其實入邊咧都心入邊咧都慢慢係消化緊成個病我記得都用咗一段咧非常非常長嘅時間去消化。即係有一段時間咧，我諗好同好多同老人一樣啦，其實我感覺好孤單嘅，亦都感覺咧冇人能夠去明白嘅，即係好似咧活喺另一個嘅世界嘅裏邊。其實個感覺係即係雖然好似有好多人同你講嘢關心但係好似都個感覺係你都唔會明嘅。我嘅生命倒數緊，咁但係其實你又明幾多咧咁，所以其實一段時間好孤單好迷失嘅咁甚至乎咧去到一啲時間咧，其實應該咁講我記得咧我係即係知道病之前咧，其實我係5分鐘咧我就瞓得着㗎，但係咧知道有病之後咧，其實係我係好驚好驚夜晚。咁試過咧好多時候咧都係瞓幾個字就醒一醒，瞓幾個字就醒一醒。咁我試過咧，即係一晚咧，其實可以醒成6個鐘咧，係可以醒成10幾20次。所以其實冇乜點瞓個感覺係。所以其實我一段長嘅時間，我諗大約係半年，我都係好驚夜，即係有一段感覺咧係驚夜晚，即係一到夜晚死啦又係夜闌人靜嘅時候啦咁點樣咧咁同時間其實我記得有一晚咧就係太太又瞓咗覺啦咁自己就又醒咗啦咁入邊咧就開始諗病嘅問題啦，好多嘢諗啦好多嘅恐懼啦如果個病點樣去差落去又點樣咧，會唔會好辛苦咧嗰樣嘢多嘢諗甚至乎諗到一個位咧，其實好驚啊！原來咧嗰種驚咧係由心入邊嗰種恐懼咧係慢慢滲出嚟咁成個人都震晒咁我要去到嗰晚咧，我記得我要去到揸住個十字架，一路聽詩歌、祈禱咁樣去度過嗰一晚咁因為當晚咧，其實都有一個嘅曾經一個念頭驚到一個位咧，其實都有諗過會唔會真係輕生喺度就算啦咁即係去到咁樣嘅狀況所以我都好明白，即係有時面對恐懼嗰種嘅心情，甚至乎即係人嗰種即係有輕生意念嗰個嘅感覺咁咧，身邊嘅人咧，其實都不停咁講啦。其實特別我哋信主啦、弟兄姊妹啦、牧者啦，都有講你放心交託啦，唔好諗咁多啦。咁甚至乎呢個中醫咧都有講話你既然即係都睇咗啦，咁你就唔好諗個病你只要你唔諗個病就得噶啦。咁我就諗邊有可能㗎？邊有可能唔諗㗎？一個咁大嘅事件發生喺自己身上，可能唔諗即係完全冇可能嘅。即係所以其實慢慢咧，一嚟又瞓唔到啦，二嚟又消化緊嗰個病嗰個消息啦。其實原來入邊都積咗好多嘅憤怒日頭太太翻工啦，小朋友就翻學啦，大個翻學啦，細個再 BB 啦當時就自己都係一個人嘅時間比較多啦。雖然有啲朋友話陪啦，但係自己又即係未必有陣時都唔係好想同人哋講嘢因為覺得人哋唔明白。咁記得有一次咧，就直情我記得坐喺自己張床嗰度咧，係對住個窗啦，其實係質問上帝點解會咁樣我都雖然係一個好衰嘅人好差嘅人但係點解要去你要咁樣管教我點解要去到玩命啦喺我度當時嚟講，我有講過就係
其實如果就算你管教懲罰嚇做得唔啱，你可以俾我斷手斷腳都得㗎嚇，又或者係經歷其他嘅大病都得嘅，唔使去到咁極端嚇，即係唔使去將生命去攞走啊。所以當時咧，其實我都有即係質問啦，甚至乎其實係責備嚇啊，即係責備神啊。所以其實都係好多嘅憤怒嚇。咁咧，甚至我記得有一日咧，嘅晚上咧，其實又係瞓唔到啦。跟住第二日咧，其實我要翻教會，即係其實我仍然當時咧，其實我都係 keep 住翻教會嘅，仍然都有翻崇拜嘅。當我掙扎又係嗰晚又瞓唔到嘅時候咧，又係好啲情緒好大啦。咁我都心入邊都諗啊，如果第二日有邊個咧又走嚟同我講啊，即係放心交託啦，冇諗咁多啦，呢啲咁嘅説話咧，其實咧我就會咧開口即係咁鬧佢噶啦，一定係啊，我一定唔會去收斂嚇，就會盡情咁發泄噶啦，即係我準備好噶啦，我就諗下，就算連即係牧師走埋嚟同我講咧，我都係會咁諗啊，都會咁做嘅啊，就係咁樣嘅狀況之下咧，神咧好奇妙啊！當晚咧，當我醒十幾次嘅時候咧，其中有一次咧醒咗，心裏邊咧就出現咗一句樣嘅說話，就係喺約伯記咧38章4節呢句說話。神好似同我講緊就係我立大地根基嘅時候，你喺邊度？佢喺度咧話緊俾我知道啊，其實阿蘇堅你其實真係好驕傲啊！因為我當時喺度教上帝點，即係如果你頭先聽到我係要教上帝，你應該點做，你應該點做啊？但係咧，神咧就透過呢句說話咧，喺我半夢半醒嘅時候咧，就俾咗一句說話我。佢話我做呢個世界嘅時候唔知你阿蘇堅你喺邊度咧咁樣。當我去聽到呢句說話嘅時候咧，就好似當頭棒喝咁。係我究竟係邊個咧？點解我有能力去指教上帝呢個創造主大能嘅神佢去做啲乜嘢，做啲乜嘢咧？點樣去安排我嘅人生咧？即係當時其實完全醒晒。我記得咧，即係翻到教會，即係第二日翻教會咧，其實我係成個人咧係點講咧，好似隻羊咁啊，唔再係好似之前嘅咧嗰種嘅狀態啊，即係感覺到第一就係上帝原來真係喺度噶，神真係同你講嘢噶。神係會透過說話同你講說話，同埋神真係喺度，就好似即係我 quote 呢兩句嘅經文好似約伯記講話，我從前風聞有你現在親眼看見你，亦都好似創世記呢度講雅各所講，原來耶和華真在這裏，我極不知道，原來神真係喺度噶，就係咁樣，即係讓我嗰個信仰咧，唔係好似以前咁，以前咧，我只係覺得即係我同神共同去掌管生命嘅，一人一半嘅，亦都係覺得當然其實應該咁講，大部分應該係我掌管嘅，都唔係神掌管嘅，即係以前我係咁諗嚇。咁返教會聽聖經咧，亦都係覺得聖經咧都係即係教人做道德點樣做一個好人嘅即係純粹係咁樣。但係當即係神向我說話嘅時候，其實我喺度諗，即係我開始知道其實呢個信仰係有真有活嘅信仰，係一個即係純粹喺我以前嗰種嘅停留喺嗰個嘅即係道德層面教導嘅嗰個位嘅主。神咧亦都透過咧當時咧即係一啲嘅詩歌啦即係喺嗰段日子咧透過啲詩歌啦去陪伴我自己啦，因為其實有陣時都有高有低嘅時候咁我記得呢幾隻碟咧都係我有陣時會特別聽啦啲朋友送俾我啦，入邊每一句說話其實都對我嚟講都好有鼓勵性咁我就係每日聽詩歌，當信心軟弱嘅時候，我就會聽詩歌亦都同時間咧，其實我就係睇聖經，每日都睇睇下神喺聖經裏面嘅應許點樣去同我哋講說話
即係呢本聖經咧就唔再係我以前嗰種啊、就咁睇完就算。咁我係覺得佢係同緊我講嘢，即係一本即係有互動嘅一個嘅聖經嚇，即係一個互動嘅一個狀況啊。咁我開始咧慢慢經歷咧，即係神原來咧係又真有活之餘咧，其實佢原來喺嗰個階段入邊咧，其實神都對我嚟講咧，個醫治咧係唔單止身體上面透過中醫去醫治我啦，其實咧亦都係心靈上面對我有一啲嘅醫治啊。當我係好迷失、好軟弱嘅時候，神亦都會透過人同我講說話啦，透過聖經嘅說話嘅安慰啦，亦都透過聖經說話嘅一啲嘅應許啦，咁我有信心啦。更加譬如有陣時原來即係當時原來我個中醫咧，其實係天主教徒。咁我有陣時即係我好驚嘅時候咧，有陣時都會驚嘅時候咧，佢就透過聖經嘅說話譬如好似彼得喺見到耶穌喺水面行嘅時候，佢點樣去行嘅時候佢但係神都係耶穌基督咧，仍然都係捉住佢，幫緊佢都透過即係上帝亦都使用緊個醫生去幫緊我咯。咁我覺得係好 amazing 啊！咁最緊要咧，其實我最大嘅經歷就係其實經歷即係我覺得開始知道原來主耶穌嘅十字架咧係同我有關。即係以前咧，我將耶穌嘅十字架咧，即係去為我哋死咧，我睇得好 general，即係好大圍。但係當有呢個病嘅時候咧，開始慢慢知道原來耶穌嗰個受死受苦咧，其實同我自己有關。我開始感受到原來耶穌為我嘅罪要釘喺十字架上面，亦都為我身體得醫治咧。其實佢自己都受咗好多嘅刑罰去活。咁亦都聖經嘅經文咧，頭先講啦，都伴隨咗我去行呢條嘅路嚇。咁例如譬如好似呢句説話啦，馬太福音啦，當我去諗將來嘅時候，究竟點樣去面對咧？其實好似馬太福音亦都有提到，譬如邊個能夠用思慮使壽數多加一刻咧？當我去好驚明天會點樣嘅時候耶穌話俾我知佢好愛我原來愛既完全就把懼怕除去。所以其實即係我見到好多嘅即係神嘅說話喺當中，即係喺我心裏面開始慢慢，當我一相信嘅時候咧，嗰個力咧就開始出現啦。咁再加上咧，其實神喺生命嘅當中有好多嘅恩典，例如頭先阿威啦，即係阿威嘅見證啦，即係阿威，即係當我好有陣時會 down 嘅時候咧，阿威即係其中一個咧，我揾嘅見證入邊咧，我見到佢點樣去依靠神，亦都點樣喺同一個病患嘅裏面咧，佢點樣去面對啦，即係。佢嘅見證去幫助到我咁亦都咧神亦都透過即係一啲好奇妙嘅一啲嘅事咧，俾我知道好多恩典喺我身邊嘅，即係佢就喺度例如我試過即係當時手機仍然都唔係好即係點講好高科技當時其實我記得啱啱先出第一回左右嘅視像手機第一二係咯，唔記得第一定第二代視像手機咁我即係我啲同事咧，之前知道我有機會做手術咁我又擔心可能長時間照見唔到啲仔太太咁樣。咁啲同事咧好好喎，佢哋咧夾份咧即係買咗2部手機當時咧2部手機差唔多加埋都5,600蚊佢就送咗俾我。咁另外咧，亦都係我見到就係譬如有學生即係我淨係見過一面，佢話佢見過一面嘅一個學生嘅家長佢因為學校咧其實有個情況就係，如果你考得全級唔知頭幾名嗰啲咧，學校就可以全數資助個嘅學費咁佢啲仔就好叻啦。
咁當時咧佢話就係將當時仔嗰個嘅學費嚇，兩個仔加埋嘅學費4萬蚊咧，佢就開咗張 check 俾我。佢就話咧俾我咧係同家人咧去好好享受一個嘅旅行嚇，即係一啲好奇妙嘅事情嚇。咁最尾呢筆錢我都即係好奇妙咁用咗喺即係譬如喺身體檢查啦，亦都係資助咗另一個嘅傳道人啦。我見到神好多嘅恩典係，所以其實即係喺過程入邊咧，上帝嘅說話咧係陪伴我嘅。當我捉緊上帝嘅說話咧，發現咧嗰啲懼怕咧就慢慢就冇咗。原來真係得㗎，原來真係可以可以唔諗過個病。即係原來當我哋去相信上帝嘅說話嘅時候，上帝嘅說話就喺我哋裏面咧發揮嗰個能力吓。所以咧，我更加咧去學習去相信神啊。開頭咧，我係即係尋求神嘅醫治吓，即係個方向係主要係尋求神嘅醫治，希望神咧去醫治我。但慢慢咧，我學習祈禱咧，好似主耶穌祈禱，求主如果呢個杯你可以嘅話求你叫佢離開我。但係如果唔係照我嘅，如果呢個唔係你嘅意思嘅話咧，神我就係照你嘅意思去行啦。咁開始我就學呢種嘅祈禱啦，就係單純咁樣求神嚟醫治我，因為我開始相信上帝佢有自己美好嘅計劃，我就係咁樣行。咁我就一路咁樣去依靠神睇聖經啦，喺聖經裏面睇神點樣去帶領，亦都睇下點樣身邊嘅嘢點樣去話俾我知上帝佢要我點行啊。就好似箴言呢個咁我要專心仰賴耶和華，不可依靠自己嘅聰明，喺一切嘅事上要認定佢求佢指引我嘅路行。咁我喺度諗究竟點咧？即係當時睇中醫嘅啫喎，即係睇西醫咧都會成日都覆診啦，各樣嘢或者係做啲治療啦。咁中醫咧其實咧當時佢都一個禮拜睇一次嘅，咁好多時間咧都係好得閒，我會行下公園啦，各樣嘢啦，靈修啦，做下運動啦咁樣。但係咁下一步點咧？咁學校其實即係當我有病之後咧，其實學校嗰啲假咧我用晒啦，差唔多。咁差唔多4-5個月嘅時間用晒吓。咁校長就打嚟啦，咁點樣咧？你會唔會翻嚟咧？定係點樣？我就話我未必翻到嚟噶啦，都你請人啦，咁學校就請咗人啦吓。咁後尾咧去到一個階段咧，連代課咧都唔做啦吓。咁校長又再問我究竟你點樣咧吓？咁我都有問神啊，咁究竟點樣咧吓？咁當我去祈禱嘅時候咧，即係我記得嗰段時間一路圍住呢個問題神你要我點樣咧？我下一步係點樣咧吓？咁上帝咧，即係當我睇中醫啦，記得有一日咁中醫咧，我又都係問佢呢個問題咁你覺得我應該點做咧？可以點樣咧？咁個中醫咧，佢又祈禱喎。咁我祈完禱之後，跟住就話你翻工咯咁樣。你翻工你講笑咩？即係點樣翻工啊？即係有個病，我個腫瘤仲喺入邊噶，我未好翻過，點翻工啊？咁我都話，如果呢個係你意思咧，我就唔會啦。如果呢個係從神而嚟嘅意思咧，我就帶住呢個嘅疑問啦，咁跟住就走啦。咁後尾咧就落到樓下等巴士啊。咁後尾咧，當我一路帶住啲疑問祈禱嘅時候咧，神就好得意，就將呢架車619送嚟。當時我喺珀萊山睇醫生就依架咧119呢架車咧，其實原來就係去我學校附近嘅，即係我服侍嗰間學校嘅附近嘅一個地方嘅一架巴士，我從來冇見過㗎。當我祈禱嘅時候，上帝就俾呢架巴士喺我面前出現，咁我就心裏邊就有個感覺，就係神你叫我翻去啦。咁校長又再打嚟嘅時候，我都係同佢講話，校長我哋一齊祈禱啦。我覺得上帝話叫我翻嚟教書
咁我就校長又做呢個祈禱啦咁最尾佢都俾咗我翻咗去教書，我就係咁樣咧帶住個病休息咗大約5個月6個月左右，咁跟住我又帶住個病翻咗去教書，就一教咧就教咗年幾即係仍然，不過當時轉咗半職啦雖然係一路跟住上帝咁講啦嘅，亦都有信心啦。但係有陣時講真，信仰真係應該個信心咧有高有低我記得西醫同我講咧，你如果唔做呢個手術咧，你得9個月。其實咧，我翻學校嘅時候咧，我一路數你咧仲有2個月仲有1個月，跟住咧去到醫生話第9個月噶咯咁其實心裏邊都有驚，就係喺驚嘅裏面咧，其實我就同神即係求信心咯，就好似馬可福音嗰個爸爸即係求主耶穌去醫治佢個仔嘅時候，其實我就係求信心咯。我同主講我信，但我信不足，求主幫助，求神去俾我有信心去面對慢慢信心就慢慢又再增加翻咯咁我都喺度一路每年，即係當我做咗頭先講啦，我翻去完成埋嗰個學期啦，咁跟住咧另一個學期仍然都繼續啦，做咗1年就喺嗰年嘅時間咧，神咧好似俾我有感動咧，我要去服侍佢佢俾咗後尾咧喺2013年嘅時候咧，佢俾咗我呢節嘅經文佢話凡事要謹慎，忍受苦難，做傳福音嘅工作，盡你嘅職分當時我雖然有病，但我相信上帝佢嘅路係最清楚我應該點行。正如喺提摩太後書嗰度都講，務要傳道，無論得時不得時行。咁所以咧，我就因着神嘅呼召咧，我就進入神學院去讀書。咁喺嗰度就咗即係4年4年嘅神學。咁喺期間咧，我亦都會好即係又會有上上落落，又會諗好多嘢啦。有陣時都會有陣時咧都同大家分享啦。即係有陣時咧嗰個狀況就係我諗到咧就係我有陣時咧喺個課室入邊咧，講真都仍然都有唔舒服嘅。咁我都係靠住中醫教嘅一啲嘅穴位按摩啦，去幫助我舒緩一啲痛楚啦。咁要上堂嘅時候就繼續去努力啦。咁有陣時咧我會望下身邊嗰啲同學仔咁啲同學仔我又會諗神佢哋就好啦。咁應該即係講真，我其實雖然話神叫我讀神學，但係我亦都知道有啲人咧係一路讀神學就已經離開咗返咗天家咁我都會諗下，咁究竟我點樣咧咁我亦都會諗下呢個同學咁後生應該出嚟咧，應該都大把時日去服侍啦。咁點咧？咁有陣時我都會諗我記得咧當時咧上帝咧就透過約翰福音咧，彼得同耶穌一個對話咧，去話翻俾我知當我問呢個人點樣嘅時候，主耶穌話其實關你咩事啫？即係講得俗啲，即係關你鬼事。佢提翻我咧，其實每個人都唔同，神有喺每個人生命嘅當中咧有嘅計劃，所以咧其實我哋每一個咧只管去跟從佢就得噶啦，唔需要去理其他人係點樣。咁就係喺咁樣嘅狀態下，一路認識神，有高有低嘅時候，亦都喺神學院裏面讀書都辛苦嘅時候，神又讓我睇到其實唔係依靠自己嘅能力即係我記得咧，我最高分嘅一份嘅卷咧，可以攞滿分嗰份卷咧，其實係我發緊燒嘅時候，我溫唔晒，但係咧上帝咧好奇妙話俾我知，原來你溫唔晒，原來你好軟弱嘅時候，其實係我做緊嘢所以唔係靠自己嘅能力咁神咧最尾就讓我成功咁樣去畢業咗咁就
跟住咧就喺教會度服侍下，跟住咧上帝嘅恩典咧更加喺我服侍咗幾年之後咧，更加喺上年咧就按牧咗下，可以成為咗一個牧師下。即係咁多嘅分享咧，其實我好想同大家首先講一講啦，就係其實好似好多恩典神蹟嘅出現咧，其實唔係因為我係好人嚇，我首先即係好想去帶出翻就係因為你做得好，所以上帝恩待你。其實就好似提摩太前書呢度所講咯，其實即係當我去消化呢段嘅經文嘅時候，亦都喺睇到喺過程嘅當中，其實我我開始認識自己，其實自己係一個好驕傲嘅人啦。亦都係有犯罪得罪神嘅人，但係神點解會仍然去憐憫我咧？醫治我咧？其實純粹出於神嘅憐憫啊！要俾就好似保羅咁樣要人咧睇得到其實上帝喺我呢個人嘅身上，呢個罪人嘅身上咧，去顯出佢嘅忍耐今日都係㗎，神都係，即係我做咗牧師都係。我都有好多嘅做錯嘅地方有陣時都會有得失嘅地方做得唔好嘅地方但係上帝仍然都係喺當中，其實有好多憐憫同埋恩典忍耐住，就好似紫色呢度嘅一句說話：尊貴榮耀歸於那不能朽壞、不能看見、永世嘅君王、獨恩嘅神，直到永永遠遠。另外咧，我都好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其實神唔係淨係同我一齊噶，其實神咧都同樣同大家一齊有陣時我哋咧話睇唔到上帝咧，其實上帝係睇唔到噶，有時佢唔會突然間撲一聲就出現喺度。但係上帝咧係會藉住好多嘅喺你身邊好多嘅愛啦，好多嘅恩典啦，佢會讓你知道佢就喺度。就好似即係如果你有睇出埃及記嘅時候，其實神透過好多嘅佢自己嘅作為咧，佢嘅雲柱火柱仍然都係喺你身邊嘅，佢係證明緊佢係與你同在。我都希望啦，鼓勵大家啦，即係喺呢段過程咧，即係大家都多啲去睇神嘅說話，神嘅說話真係你腳前嘅燈嚟噶，係你路上嘅光嚟噶。佢會指引你嘅，即係你每一步都尋求佢嘅指引啦。佢知道條路點行嘅，佢清清楚楚嘅。當時我都唔知道條路會咁樣行過，甚至乎行到嚟今日，其實我都係一路學習緊點樣去捉緊，或者係聽神嘅說話，點樣行落去。有陣時當我哋好想得到我知道有啲朋友仔或者弟兄姊妹都係仍然都有諗好想上帝去醫治自己咁究竟上帝醫唔醫治咧？嗰樣嘢，我諗呢句說話咧，其實都可以幫助到大家。神既不愛惜自己嘅兒子為我哋眾人捨了，豈不也把萬物和他一同白白的賜給我們嗎？其實主耶穌咧，連自己嘅生命佢都俾咗我哋，天父都俾咗佢嘅愛子。佢有乜嘢如果真係對你好嘅，佢有乜嘢佢唔會俾你咧？呢句說話即係希望成為我哋嘅保障啦，讓我哋去捉緊呢句嘅說話。耶穌佢既然喺十字架上面，佢甘願留喺個十字架上面，被釘死都唔離開嘅話，佢有啲乜嘢係唔捨得俾我哋如果佢知道嗰樣嘢對我哋好，佢一定會俾嘅。最後啦，其實咧就係呢首詩歌啦，前排聽即係一首讚美之泉嘅詩歌覺得呢首詩歌係好好嘅。即係呢首詩歌咧，佢講到咧，你喺讚美嘅當中咧，一路去經歷上帝俾我哋嘅嗰個嘅信心，即係話就係讚美中令信心咧不斷咁樣升起佢話因你嘅應許咧係我嘅信心，每個困難嘅裏面咧，我哋可以經歷到神蹟嘅。咁呢個狀況裏面咧，其實喺我哋艱難嘅裏面咧，我哋有淚水嘅。講真，我都喊咗好耐嘅嗰段時間但係我仍然都係
高聲咁樣去歌頌讚美佢啊，相信佢啊。今日都係，今日咧都係啦，最尾嗰兩句都係縱然前路迷茫吓，有陣時去到嗰位咧，我哋都會失望，但係我哋相信神嘅說話咧，就係我哋嘅方向，我哋嘅指引，去知道點樣行。咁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啦。